咁樣呢，我同朋友呢喺2023年嘅12月嚟到呢一個匈牙利嘅布達佩斯，咁就欣賞咗沿路呢靠河岸嘅牆邊，就一直都可以望到呢一個多瑙河。咁呢，多瑙河嗰度仲有一條叫做鎖鏈橋啊，跟住呢，鎖鏈橋隔籬呢就有呢一個黃色嘅地面鐵路車，跟住呢就見到呢，其實而家都係冬天啦。咁我哋呢就坐巴士呢，就睇下啲重點嘅一啲博物館啊、美術館啊，仲有一啲城堡啊咁樣喎。咁呢度呢都有好出名嘅一個老鷹雕像啊，叫做 Turtle Bird Statue。咁咧 Turtle 咧其實係一個神話嘅猛獸，係匈牙利同埋突厥傳統咧被描繪為一個獵鷹，咁係匈牙利人咧起源神話裏面最重要嘅一個神話鳥嚟嘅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匈牙利嘅國家象徵，開心到此一遊。